쉼터를 이용해 주셔서 고맙습니다.橙色嘅頂有雪咧，好平啊，嗰啲好鬼靚，好似童話入邊咁，好似聖誕老人住嗰條村。唔係頭先嗰站好勁啊！頭先嗰站好勁，好似唔知點講，好中意睇聖誕老人住嗰條村嗰類。好似蛋糕上面嗰個。咁你今年寫信有冇寫俾聖誕樹啊？問你，你問我，我要問你添。我冇做。叫佢咧寄起出屋嗰個樣俾我睇下。我想去好似有聖誕老人都幾好。就擺隻襪喺窗口睇下有冇人抌，係咪咁知有冇咯？抌啲垃圾落去，有陣時我結咗婚咧，我一定會掛隻襪喺出人床頭。抌啲糖紙落去，逼你老公抌你落去。抌你落去。我仲要唔要掛太大對襪咯？因為有鑽石嘛，係。嗰個睇你。我覺得到時執翻片，佢好膠啦，睇到膠粒咯。好豬嘅，隻包都擺唔落，擺到咁細擺糖紙咁樣，得個糖擺喺邊度啊？